落雨啊，越落越大啦而家。哇，好多無地王。斯文喵，隔離叫咩名唔記得咗啦。無地黃花海，無地黃啊，係黃色嘅黃啊。上次嚟咧，呢種花咧，佢個名咧就插咗一串紅。今日改翻咯喎，咩豆菜啊呢個？漏豆啊！有前輩好似個漏豆咁樣啊嘛。係啦，有睇個形狀啊。明白。有前輩指導咗啊，係漏豆菜啊呢隻。可能食得嘅，我哋唔知道嘅啫。哦。可能就咁自己種嚟嘅，即係好似嗰啲叫乜嘢啊？薄荷啊。哦，明白。香菜啊嗰啲啊。睇佢啲葉都幾得意哦，都似。喺騎樓養就咁整菜一攞出嚟洗乾淨就抌落去整菜。哦，嗰啲薄荷葉啊。外國人係嘛？嗰啲 parsley 啊，香菜葉啊。明白。呢隻先係叫一串紅啊！真係好紅啊！紅色嘅海棠，上邊係繡球花。哇，好多繡球花，可能好平，就整多啲。其實繡球花啲葉都好靚啊！呢隻叫做蘇包石竹啊！呢隻昆蟲係瓜咗喺度啊，定係喺度吸緊花蜜啊？白色嘅好靚啊！喺隔離先，隔離甩甩地。呢隻Google話係非洲鳳仙喎，都唔知係咪。頭先用軟件查嘅。Google 又錯咗啦，呢隻係叫做新幾內亞鳳仙喎，唔係非洲鳳仙，係新幾內亞鳳仙。呢隻好似叫蠟菊係嘛？錯咗啊！頭先話蠟菊啊，又蒙咗啦個鏡頭，有雨，抹一抹，好，就咁用手抹就得啦。呢隻就唔會錯啦，萬壽菊。萬壽菊係好普通嘅菊花，但係成紮睇咧就好靚嘅都係，好喜慶嘅啲顏色都話。咦？呢個係咪都係萬壽菊咧？好大棵啊！呢棵呢啲係咪借咗啦？第一個狀態完全唔同嘅啲花瓣。頭先用 Google search 咗啦，佢話呢隻咧都係萬壽菊嚟嘅。點解會有兩種狀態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再用華為呢個影先，其實華為支鏡頭係靚啲嘅。跳過嚟，同樣嘅構圖，萬壽菊呢隻就大家都知啦，係嘛？波斯菊係嘛？定係秋英啊？你唔記得咗？曾經係花展嘅主角啊！呢度一紮仔即係得。呢隻又係咩啊？
好似以前花展見過啲鋪頭賣，佢叫比利時唔知杜鵑定啊，比利時杜鵑啊！哇，真係好靚，喺 mon 度啲色鮮豔啲，實際係粉紅色嘅，一陣間用紅米再影下，睇下真正嘅顏色。呢隻咧就係紅米嘅顏色啦。哇，個 mon 同真實係比較相近啊！現場睇咧係紅啲嘅，佢呢隻個 mon 顯示出嚟係白啲嘅。呢啲咁普通嘅龍船花，好似已經開始少種咗啦。公園入邊改種晒嗰啲蘭花草啊之類。杜鵑花開晒啦！哇，靚到啦！嗰日嚟有陽光更加正。呢棵比較獨立啲，不過周圍冇乜花，得佢一棵，應該得佢一棵開咗花，所以就唔夠氣勢。隔離嗰啲都開晒啊，有晒冧啊！呢啲菊花仔唔知叫咩名啊，但係上邊呢啲咧，我印象中係叫做地勇金蓮啊，唔知有冇錯？查下先。咦，後邊仲有隻鸚鵡啊！